翻嚟到呢個 ISPIS，咁估唔到過得咁耐，嘅時間應該過幾耐呢？起碼應該有4至5年吧，應該。今次嘅活動係乜嘢呢？大家可能有睇到上邊嘅標題就知道啦。你見到Yamada喺度跳舞，係啦，今次嘅活動合作呢，係同一個已經係叫乜嘢啊？已經冧咗嘅遊戲合作，我唔知道佢最後後邊有冇重新出翻嚟嘅，但係呢個Tokyo Doll 咧，Dolls 就一般嚟講咧就已經唔見咗，即係出營運好耐噶啦，出營運好耐，估唔到事隔多年佢出翻呢個復刻版，出復刻嘅一個詞出嚟。因為最初佢哋人有嗰個樣啦，呢個係啦，估唔到仲出咗一套新嘅衫、新嘅裝係啦，仲要係幾靚嘅係，但係佢差嘅地方就係依然都係得3隻角色，都係 Aya 同埋呢個 Yuki 同埋呢個 Yamada。我嘅 Shirori 咧，我嘅 Shirori 咧係咪啊？Shirori 喺邊度啊？Shirori 係啦，我嘅係啦，我嘅司職係啦，好，咁我哋就抽呢個新嘅東京多魯嘅東京人偶嘅一個新彈啦，佢估唔到，我唔知隻 game 有冇重新出翻嚟，但係據我所知，我之前玩到最後佢係停咗服嘅，已經係刪咗上，已經停止營運嘅，估唔到事隔多年。仲可以見到佢合作，我真係覺得呢個 ISGIS 咧係儲存咗大量嘅一啲可能有啲遊戲已經係唔存在嘅，但係佢都可以放喺度嘅一個作品啊，已經係咁嘅狀況喺度，係啦，然之後佢係有個新嘅特殊嘅嘢，就係你抽上面有啲券攞到嘅，即係你用膝頭去抽嘅話咧，就有啲券可以攞到啦咁樣。就可能係1年抽就係一張券，10年抽7張券咁樣啦。咁咩券有用嘅咧？就係啲券就喺呢度嘅，啲券你就係可以儲到4000張券啦，可以抽一次呢個嘅，抽一次呢個叫保底嘅嘢啦，類似保底天井之類嘅嘢啦，咁樣就俾你必中嗰個大 up 嘅。角色咁樣就係咪啊？就俾你中嗰樣嘢，咁我就冇可能嘅啦，冇可能儲咁多啦，咁就純粹係用一般嘅免費券抽嘅，真係啦，因為我對於呢個 ISGIS 咧抽獎嘅冇咁大信心，而且真係我又唔太想貨佢，太近啦，真係炒冷飯太恐怖，呢就算數。有一隻，有2隻冇變彩，應該係完咗啦，應該係。因為我今日自己一開始見到活動有，好驚訝咁樣，估唔到呢個東京多魯 Tokyo Doll 居然 Dolls 居然仲有合作，我真係望完之後我嚇咗一跳，因為我係翻工嗰時候望到嘅，之後就。我哋翻工嗰時候係有去按嚟睇下，按嚟玩下，我估仲真係有合作，仲要新嘅一啲叫新嘅衫啦，新嘅人啦咁樣啦，仲要係唔約喎，係啦，好係完全唔意外啊，完全係冇用過，完全唔意外。呢隻係呢個 ISGIS 嘅好玩嘅地方就係你要中嘅角色超難中，係啊，因為佢入邊啲本格角色咧包山包海超多，所以你嘅中嘅機會就越嚟越少啦，係。
係啦。雖然話係 up 啫，但係都好難會中，係啦，up 都有限。真係冇興趣。唔想睇 Yuki，我好似冇係咯，我好似冇中過，Doru 好似冇中過任何4星同埋任何3好似冇中過，係咯。如果出2多呢，我應該可能課金嘅，應該可能係幾可愛都幾可愛，Yuki 都幾可愛，係咯。抄圖啊，抄圖啊！係咪 Yuki 哇 Yuki 啊，唔錯，都 OK。至少有啲叫心靈上嘅慰藉。我都唔係好非洲啫，咁樣我都唔係好非啫。呢度嘅套衫有冇乜嘢咧？有冇想要嘅咧？好似冇想要喎。深沙希係冇嘅，係啦。深沙希唔存在呢一個系列度，冇算數啦。即係下邊仲有啲係佢哋啲例牌啦，就係你叫你可以去買翻佢哋 ISG 原本有嘅衫咁樣啦，你可以去買佢啦咁樣。呢套乜衫嚟？呢套係呢套未見過，呢套係未見過嘅？呢套係呢套都未見過，呢套都係。即係呢兩套就係純粹係呢個叫乜嘢啊？呢個東京多魯嘅啲衫嚟嘅，係啦。呢套泳裝係東京多魯嗰個泳裝嘅衫。多魯士呢個咧，應該都多魯士嘅衫係啦，應該都係。唔會買嘅，一般嚟講嘅話。最近佢有送一套嘅呢個 Halloween 嘅繃帶衫，好似係啦，所以你哋可以去攞。深沙希我係有嘅，主要係而家係好難去課金，所以我冇得去課呢隻 game 就係啦。我覺得呢隻 game 課金咧有啲唔抵，我啲叫一個唔太合比例，所以就算數，冇得去課。好咯，就咁上下啦。呢隻 game 就係咁嘅樣。我最近好少玩佢，點解咧？咁拍佢點解？因為佢真係冇特別有令我想拍嘅動力啊！要講嘅話，係啦，即係你話抽卡又抽得唔夠多，抽唔到好多抽。然之後你話戰鬥就係咁上下，係啦。你話我好勁又勁唔到 BB 咁樣，係啦，即係有冇特別可以話令到我想玩俾大家睇呢個動力啊？係啦，就咁嘅樣，係啦，隨便啦。呢隻 game 就係你話去玩戰鬥，我覺得都 OK，但係戰鬥對我嚟講呢隻 game 都算 OK，但係我冇特別中意玩，係啦，所以就我有好少特登去玩佢俾大家睇，係啦。成隻 game 我最中意就係深沙希同埋入邊有戰女角色喺度，先至咁耐都唔刪 game，咁耐都唔止 game，係啦。所以呢就係純粹係有老婆先至呢隻 game 仲存上我手機入邊，係啦。咁佢好唔好玩咧？處於唔錯，但係又唔係特別好玩嘅地步對我嚟講啊嘛。所以就有時候我會有活動想去打活動咁樣。即係你話要拍片咧，我就應該有時候唔太拍，係啦。今次點解要拍片？因為真係令我太意外，因為東京多魯士應該係完咗 game 完咗幅好耐嘅一個 IP 嚟，要講啊嘛，估唔到佢會再次去呢個 ISG 出現翻，令到佢好誇，令到我覺得好驚訝，先至再拍片俾大家睇，係啦，即係其實冇乜特別意思嘅啫，我冇話
上去俾人睇下個抽級點個樣點樣，就純粹係覺得哇，估唔到呢個 IP 即係試咁耐，竟然仲有呢個活動喺度，係啊，仲有活動合作。即係我到時睇下之後睇下有冇揾到佢係咪復活咗啊？定點樣？點解會有合作有呢個合作咁樣係啦？神使嘅偶像嘅殘影，何止殘影啊！佢應該已經係豬咗先啱，應該係喺成隻 game 已經冇咗先啱。幾厲害下，其實我只要講一句，其實佢哋今次呢個新嘅衫咧幾厲害下，佢即大技用完之後咧會切換武器，然之後佢會有個強化，一段時間強化，嗰個套裝備幾厲害下，即係我覺得係今次活動呢套裝備係一個必須要嘅事，所以就要最少都拎到一套裝翻嚟玩下會好啲。大家雖然可能對佢呢個 IP 可能唔了解你點樣，可能唔熟悉 A 咁樣，但係我想當年呢個當機多年我都有玩到，係啦，我都係有玩到。入邊啲角色都唔錯，幾好睇，即係佢戰鬥係幾有趣嘅，戰鬥係暗嗰個 timing， 即係即係你見到暗嗰啲叫成功同埋一個叫失敗之類咁樣，你喺暗時間暗落去先至有嗰個戰鬥嗰個下傷害出嚟。記得冇錯應該咁樣玩，係啦，就算幾難玩下，因為你要按節奏嗰個位按落去咧，即係按啱啱嗰個區域先至有傷害嘅，嗰個係對我嚟講係幾困難，因為對我嚟講陰 game 類型嘅遊戲就比較差啲啊，我覺得。做乜嘢啊？我按咗影相，算啦。即係我覺得唔錯玩嘅，要講嘅話，即係佢呢種戰鬥方式咧，我幾中意嘅，係啦，而且佢啲入邊有鐮刀呢把武器嘅類型，實真係唔錯嘅，我幾中意嘅。但係真係遊戲有好多種唔同嘅類型，但係我係對住呢種類型嘅遊戲，雖然玩法唔錯嘅，但係就唔知點解我冇咗種心去玩佢，係啦，即係咁樣，所以我先至冇成日拍佢。就咁上下，佢啲活動就係咁嘅樣，就係有咩可以換啊？算啦，要冇寫咯。俾大家睇下有咩換啊？我都好少去玩呢個 ICP IAC。係咯，佢冇新嗰度，舊嗰彈就有，舊嗰彈就有。就可以換飾品，啲飾品咁樣。就咁樣就係。估唔到得咁惡，就聽到佢哋唱歌，都係另類嘅乜嘢，另類一種感動啊，算唔算係？算係啦。呢啲我有啦，呢啲係啦，呢啲我有啦，呢啲舊裝備我有啦，即係佢我啲技能係啦，呢隻 game 係人係綁技能，係啦，技能係綁人度，所以你要抽招新技能翻嚟先至有得用個招效果。好啦，就咁上下啦，咁就算啦。